歡迎嚟到巴西之旅嘅第5集啊！上一集咧就帶大家去咗睇好靚嘅風景啦，去咗一個巴西嘅沙漠。咁今集咧就帶大家嚟到巴西最大嘅城市聖保羅，食超好味嘅 avocado 同埋韓國嘢啊！聖保羅咧又被稱為 Samper， 咁我亦都會帶大家去 Samper 街一齊感受呢個大都市嘅魅力。去得巴西呢個咖啡產地呢，當然要去咖啡莊園啦。咁我就 contact 咗嗰邊嘅一個 barista， 佢就推介咗我去一個咖啡莊園。咁呢，佢就會叫佢個朋友車我去嘅，所以呢，佢個朋友呢就會喺聖保羅嘅機場接我。其實我本身有諗過係 call Uber 嘅，咁但係最後我覺得呢啲錢都係俾佢賺啦。咁所以呢，我就決定叫佢等一等我買個行李之後呢，就去會合佢啦。嗰兩個巴西嘅小朋友對我都好好奇，係咁同我講英文。跟住佢估我幾多歲，佢話估我21歲喎，氹得姐姐幾開心。跟住佢哋即係對亞洲人都係好好奇啦，咁同埋以為我係韓國人，唔知點解。啱啱嗰兩家人咧都係去咗啱啱前2日去嗰個國家公園嗰度玩，所以佢哋都係咁啱玩完翻嚟。咁其實我前2日去嗰個國家公園咧，就係巴西人好親密嘅一個旅遊勝地啦，咁啱大家都一齊翻嚟呢個Sao Paulo，咁就有呢個緣分啦。咁我臨走就送咗2包奶茶俾嗰2個小朋友。我見到行李嘅廣告，咁但係有冇得買行李咧？好似見到有希望喎。咁呢個係咪賣行李箱㗎？等我睇下有咩選擇先。好啦，我決定而家即刻用啊！咁咧，而家頂住先啦，呢個完成任務。任務完成啊！買咗個篋啊，600蚊算啦，唔理啦。睇個樣都正常嘅。跟住我個 barista friend 個朋友終於嚟咗接我啦，就係佢啦。咁咧，我而家咧就去緊我住 Airbnb 嘅地方啦。咁都幾順利嘅，啱啱我好 random 咁買咗個行李箱啦，咁所以都算係順利啦。雖然佢應該係收貴咗我嘅，但係我唔理啦，因為真係好離氣啊，冇多個行李。In Brazil, McDonald's name is Mackey。哦，好啦，咁而家咧就去到我住嘅地方啦。咁呢度附近都係一啲住宅區咁樣嘅。It's not working. Is it this building?係一片混亂啊！其實我係完全唔知道係要點樣入去呢個 Airbnb。咁突然間就我個朋友就幫我啦，跟住然後個 secure 就帶緊我去我住嘅地方。咁咧，我而家咧就 check in 完啦。咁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嗰個 system 係點樣玩嘅。原來總之巴西嘅 Airbnb 咧都係靠 security 去開門俾你嘅。咁同之前我嘅 real 嘅情況差唔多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喺 Sao Paulo 嘅 Airbnb 啦。但係而家夜晚啦，所以聽日先拍片俾大家睇。咁大概啦，我揀呢度係因為呢度係好有 Sao Paulo 嘅感覺啦，就因為一行落去就可以睇到一啲高樓大廈嘅感覺。咁跟住佢呢度都好特別嘅，就係即係都幾乾淨幾新嘅。咁呢度咧個睡房啦就係咁嘅。
咁就可以通翻出去個廳嘅。咁我就會喺度瞓覺啦今晚。咁呢個都幾乾淨啊個廁所。OK， 我呢就亂咁買咗呢一個，咦，都係巴西牌子嚟嘅 luggage。但係其實我係冇諗咁多㗎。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好似唔夠大，但係啱啱我冇得揀。喺巴西最重要嘅就係水，啱啱即刻買咗2樽。咁佢個廁所都幾乾淨嘅，幾新淨啦，同埋咁啱啱喺飛機嘅時候，咁就有2個小朋友坐喺我附近啦。咁有一個就係咁同我講英文，有一個咧就當我係外星人咁樣鑑賞，就係咁可能佢哋冇乜點見過亞洲人。咁佢就係咁問我啊，點解你幾多歲㗎？你嗰隻眼係咩顏？點解係呢隻顏色㗎？跟住我就話其實係因為我戴咗 con。跟住然後我就醒起我個袋有2條奶茶，跟住我就送咗俾佢哋啦。跟住佢哋又問我中意巴西定香港多啲？跟住我就話中意巴西多啲，因為我覺得巴西嘅人開心啲，香港嘅人好唔開心。呢個都係我今次呢個 trip 嘅一個體會啦，就係我覺得巴西嘅人係好發自內心嘅開心。咁因為啱啱到埗已經好攰啦，我真係已經跟住我個朋友問我今晚食咗嘢未，我話我都係諗住去 Airbnb 碌個公仔麵，碌個杯麵就算啦。哇！但係真係冇嘢正得過凌晨食翻個辛辣麵，同埋佢呢度係比我上一個城市係凍好多，上一個城市係30幾度，而家呢度係17度，咁就啱晒啦！食個辛辣麵先。Cheers！ 我只能話冇嘢係正過凌晨食一個辛辣麵。呢度又係一張好薄嘅被，所以我凍到咧着住咗件冷衫。如果唔係咧，我真係覺得好凍。咁咧不知不覺咧，我嘅旅程咧已經去到2/3啦。咁我首先喺 Rio 啦，咁就 spend 咗1個星期左右啦，跟住就去咗 São Luís 附近嘅一個國家公園啦。咁嗰度都有好多巴西人喺嗰度玩嘅。咁跟住到最後咧，我就嚟到 Sao Paulo 啦。咁其實大家睇到個 background 咧，其實係同香港好似嘅。咁有啲似 New York 啊，香港一啲即係國際都會嘅感覺嘅。咁我就今次呢個 trip 咧，其實我係 mix and match 啦，我係有住酒店，有住 Airbnb 嘅。但係其實我覺得住 Airbnb 係麻煩嘅，但係咧係可以體驗到嗰度嘅文化咯。譬如佢嘅security 咧係用人，即係靠 security 去認你嘅樣啦。咁可能因為 relatively 即係比較多一啲criminals 有啲罪案發生啦，咁所以可能佢哋就唔會係就咁撳密碼去入一啲住宅，咁因為如果個密碼俾啲賊知道咗，咁佢哋咪可以入嚟偷嘢，咁所以咧佢哋巴西呢度嘅住宅咧好多都係要靠 security 去認人嘅，咁譬如我琴日第一次到埗啦，咁我就要去揾個 security 先，因為佢唔認得我個樣嘅，咁但係我哋提早係有提供到自己個樣俾佢哋睇嘅，咁所以
即係我係 send 咗我張 passport 相俾佢睇嘅，咁所以佢哋係要靠 security 去認你啦。咁我一開頭都會好疑惑，咁係咪每一個 security 都會認得你個樣呢？咁我諗係應該佢哋係有 train 過係要認得每一個住客嘅樣，咁佢就靠個 security 去開門俾你嘅。咁所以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呢個體驗，係因為正常喺香港咧，你會係就咁撳密碼就入得去㗎啦嘛。咁我特登 book 咗一個可以睇到 Sao Paulo 呢個景色嘅一個地方啦。咁其實 so far 我都真係幾中意巴西嘅，因為我覺得佢即係好有多元化嘅文化啦，同埋啲人係真係好開心啊！我覺得佢哋真心嘅好開心，開心過香港人嘅。咁同埋我係覺得佢最特別係佢真係每一個城市係有完全唔同嘅感覺，即係喺 Rio 咧就係一個好有旅遊勝地嘅感覺啦。咁就係周圍都係海灘啦，同埋都有好好嘅餐廳啊，即係或者好即係同埋大家都係好 relax 嘅感覺啦。咁跟住去到 São Luís 嗰頭咧，就係比較鄉村原始啲、簡樸啲嘅感覺嘅。咁嚟到São Paulo 咧，就係一個好 commercial、好真係好唔同嘅感覺咯。咁所以我覺得我今次呢個旅程可以感受到3個巴西唔同嘅感覺嘅城市，咁所以我覺得都幾滿意嘅。咁同埋跟住我聽日咧就會係去一個 coffee farm。其實咧因為我覺得嚟到巴西我都好想去一個咖啡嘅莊園去睇一睇啦。咁我就去問咗一個巴西嘅 barista， 問佢有冇推介我去邊一個莊園，因為唔係每一個莊園咧都有開放俾大家去參觀嘅，咁我亦都唔想去勞煩人哋啦，咁所以咧我就去 join 咗一個 tour 咧，咁係要揸4個鐘車去，4個鐘翻嚟，咁就去一個真正嘅咖啡園嘅。其實本身咧，我係有揾到啲旅遊嘅公司，問佢哋可唔可以幫我 organize 去咖啡園參觀嘅。咁但係咧，佢哋俾我嘅 options 咧都係一啲貓貓狗狗啊、馬啊，即係總之一啲唔係咖啡莊園嘅 options。咁跟住我就覺得我一場嚟到，我係想去見識一下真正巴西嘅產地嘅咖啡莊園嘅感覺，同埋去見識一下嘛，即係咁，所以我聽日咧就揾咗一個 barista 嘅朋友，咁佢就會車我去呢個咖啡嘅莊園，咁我都好期待。其實我都未去過咖啡莊園㗎，咁同埋一嚟就可以嚟到巴西咁出名嘅一個地方嘅咖啡莊園，所以我都好期待。咁我一陣咧就會約咗個攝影師影相啦，咁然後一個朋友就提議我都可以去一個叫 Samba Sky 嗰度去影下相，跟住同埋咧我今晚咧係諗住食韓國嘢啊，因為咧我食咗個零星期巴西嘅嘢食咧都 honest 唔係好慣食巴西嘅嘢食，所以都冇咩胃口，咁所以我決定今晚要食韓國嘢，因為其實呢度 Sao Paulo 都有好多日本人啦，亦都有好多韓國人啦，咁佢哋都有開好多日本餐廳啦、韓國餐廳啦，有個日本城啦，係專門食日本嘢嘅，咁我就去韓國嗰邊啦決定。咁所以今晚咧，我諗緊食即係可能食個部隊鍋啊，或者食個泡菜湯咁樣咯，因為真係好想食下啲酸酸辣辣嘅嘢咁樣啦。咁跟住我就今日都約咗個攝影師影相啦，因為我都想喺唔同城市嘅面貌留一啲倩影嘅。咁我今次就會係去一個都幾靚嘅地方影相，咁同之前喺 Rio 嘅海灘就會好唔同啦。咁所以咁我就準備展開我呢個巴西之旅嘅最後3日啦，喺 Sao Paulo 嗰度。咁咧呢間 Airbnb 咧，咁都幾靚嘅，咁佢啲 decorations 都係比較簡約少少啦。咁後邊就有一個落地嘅大玻璃啦，咁同埋我覺得佢最靚係佢張台係 reflect 到個藍天啊，好靚。咁跟住咧嗱，大家唔好嫌我啲嘢亂啊，因為我琴日一到埗咧，我就亂咁劈啲嘢啦。咁咧佢最得意咧就係佢間房咧，就係咁樣行入嚟咧，就係睡房啦。咁咧喺呢度打開個簾咧，就可以睇到出邊嘅靚景啦。咁我覺得佢呢個設計都係好 smart 咯。咁同埋佢亦都可以即係啱晒2個人住。咁你又可以有一啲私人嘅空間，但係即係又係咯。咁我覺得都幾好。咁同埋咧，佢都係用我最中意嘅灰色做呢個床嘅主色，跟住個廁所都幾乾淨嘅。
咁呢度就係洗手梳妝嘅地方啦。咁佢都有啲 paintings 咁樣嘅。好啦，大家睇下我混亂嘅 luggage 啦。咁呢度就有張 sofa 啦。咁有部大電視嘅，我今晚係咪都要循例睇下呢個巴西嘅電視？咁呢度就有個廚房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都唔錯嘅。咁呢度就有個大雪櫃啦，咁所以我覺得呢間 Airbnb 都係真係幾唔錯嘅，咁同埋都感覺上係幾安全，咁同埋佢有部 Nespresso 機。咁同埋最緊要呢度都係個景好靚咯，咁所以我都幾滿意呢間 Airbnb。咁啊，但係最搞笑係唔知點解我一行到入嚟有啲狗尿嘅壓味，咁我就問個屋主啦，跟住佢話可能係隔離傳過嚟嘅。咁不過都還好嘅，我都覺得。咁今日天氣都好好。咁咧，今日就係我呢個影相嘅 outfit 啦，我係特登襯翻嗰個場地嘅，我覺得係幾襯嘅。就約咗個攝影師影相啦，呢個就係我今日嘅造型啊。咁咧，而家就終於嚟翻呢一個現代嘅社會啦。穿過呢個停車場咁樣出翻去，我而家醒目啊！我跟住前面嗰個人行先。我都會建議大家，如果住 Airbnb 啦，就記得喺個閘入邊嗰度 call 車，咁就會安全啦。咁我就會等到架車嚟咗，我先會出呢個閘咯。咁咧，呢度嘅 secure 都好似守衞幾森嚴嘅。咁呢度就係入門口嘅 security 啦，你就要人面識別。沿途望出車外是盛放的戀愛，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落日飛前聽歌看海，接吻接到無法公開，無人認出車內。So I can just try from here. Okay. This one. Left and press, so I will give it to you and we make the next place in France. So we have the Café de Maimuno. It's a blend. We'll change it almost every 2 weeks.
the temafillo one and the Igor Bisato. The Igor Bisato, I don't think I have the recommendation in English, but I can explain it all. This one? Yeah, this one is the photo one, and it's a little more light. I don't think it's light is the word to explain, but this floral is a little bit sweet. Okay, Have some let me try this one. coffee, and then Oh, that's with milk. It's a vanilla flavor, but a little bit ours. yeah, I want to try it. Okay. Thank We you. have with coffee and both. Like With coffee. yeah, the photo is with the two options of ice cream and the coffee espresso. Oh, two options.今次呢個 trip 啦，都上嚟巴西嘅 cafe 啦。咁呢間其中一間係好出名嘅，叫做 Coffee Lab。咁佢有2間分店啦。咁呢度就係其中一間分店。咁我都諗住係會買一啲手信翻嚟送俾大家嘅。Thank you。 Little bad news. We're without the fresca sandwich. So I have just almost one. It's okay? Yeah, it's okay. It's okay to change the sandwich. Why? For the almost one. Because we are without the You don't have 試下先。好飲喎，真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avocado啦，我見到佢係好出名，哇！見到都好似好好食咁。咁咧好搞笑，佢呢個 sandwich 係凍冰冰咁樣嘅喎，係堅係凍嘅喎，咁搞笑嘅。咁我覺得呢個方法係好特別嘅，佢就會去你個胃嗰度啦，然後就咁用 AeroPress 咁樣沖俾你飲，咁係幾有趣同埋快捷方便嘅方法嚟嘅都。咁呢度咧就係、巴西薩波羅咧其中一間最出名嘅 cafe 啦，其中一間分店啦。咁呢個分店嘅環境咧都係好靚嘅。咁我就叫咗個 sandwich 啦，叫咗個 avocado 啦，同埋叫咗個咖啡。咁佢呢度就冇特別手沖咖啡嘅，咁佢又得 espresso 機啦，或者用 AeroPress 咧去嗰度飲嘅。咁就有一個 refill option。咁我就又唔係太中意 refill option，咁我就咁揀咗一杯普通嘅 AeroPress。咁佢就會去到你個位嗰度，去喺你面前就沖俾你飲啦。咁雖然佢冇手沖，但係飲落去都唔錯嘅，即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快捷方便嘅方法啦。咁同埋呢度嘅環境好舒服啦。咁都有好多人喺度，即係帶咗部電腦喺度做嘢啦。咁所以我覺得
暫時係我喺巴西去過最舒服同埋最好飲嘅 cafe。佢嗰個 avocado 係勁好食。咁佢 avocado 咧，佢就可以去選擇你倒 espresso 啦，或者可以倒奶落去都得嘅。咁我都係揀翻 espresso 啦。咁我覺得係好好飲嘅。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好值得去，即係好值得去試嘅一個 cafe 啦。咁其實今次呢個 trip 我之前就不斷都係喺一啲海灘啦，咁所以到最後呢幾日我就決定係要 explore 翻巴西嘅咖啡店，咁我都會買啲豆翻嚟嘅。咁佢咧俾錢嘅話咧，就係佢會咁樣喺度 mark 住啦。咁譬如我有一杯係 AeroPress 啦，跟住嗌咗個 sandwich 啦，佢呢個買晒，咁就俾咗呢個。跟住咧，同埋一個 avocado 啦。咁咧，佢啱啱我就問佢啦，呢啲就係 espresso 機嘅 option 啦。咁如果另外一個 option 咧，佢就有 AeroPress 啦，或者 refill 嘅 refill 就係喺啱啱嗰3個壺嗰度你飲嘅。咁我就揀咗 AeroPress 嘅。咁所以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呢度嘅方法同香港真係好唔同。咁咧，我亦都嗌咗一杯 red white 啦。咁咧，佢亦都有呢個 outdoor 嘅 area 啦。咁喺度都幾 chill 嘅。咁我覺得奶啡就唔係太出色，所以大家嚟咧，我覺得可以試下 AeroPress 啦，又或者係同埋記得要食 avocado。If I can bring this like to the airport, it's like a homemade candy. I think it seems special. I've never seen this before. 我就買咗2包呢啲嘅糖啦。咁我覺得係幾有呢個巴西傳統嘅風味。咁佢係有奶啦，同埋冇奶嘅版本嘅。咁佢亦都有呢啲嘅吸鼻嘅匙羹啦。咁我覺得同埋佢都有呢啲唔同嘅杯啦。不過杯就我就太多啦，咁就未必會買啦。就終於嚟到影相嘅現場啦！呢個就係攝影師啦。咁呢個就係我覺得幾靚嘅一個場景。Yeah. Thank you 。我哋最後咧用咗30幾分鐘咧就完成咗拍攝啦。呢一度咧就係聖保羅市立劇院，喺1911年落成嘅，係聖保羅嘅地標之一嚟㗎。睇落去咧真係好似巴黎嘅歌劇院一樣咁靚啊！有個假髮嘅店喎。咁我而家就去緊一個叫 Sampler Sky 嘅地方，暫時未揾到路。Place outside the building. In Toro, we have a fort. You chicks, you can go into it's to go to the just shoot in the east. Okay. Yeah, you cannot enter in the west. No but problem. it's just box, okay? In the floor, you are free. But Okay. in the box, you can enter in just 2 boxes in the east side. Okay, In the west, you okay. cannot enter. But in the floor, No problem. Yeah, in the floors, you have a length of stay. Okay. You can stay in the floor where you want to have a coffee shop, music, the church store. 而家咧呢個靚仔咧就準備帶我去呢個 Sampler Sky 啦。原來有啲複雜喎。咁咧而家佢就叫我上去42樓啊，咁複雜嘅。咁佢就話我會有1分鐘嘅時間喺嗰個箱入邊，咁但係嗰度嘅職員咧係會幫我影相嘅。呢度就係 Sampler Sky 嘅入口啦。好，係有少少複雜嘅，咁佢呢度咧就係觀谷大廈42樓，佢嘅門票咧大概係巴西幣100蚊左右，即係港幣125蚊，咁就可以喺呢個垂直高度170米嘅玻璃箱嗰度咧影相噶啦。搞笑啊呢度！
咁咧，佢呢度都有啲唔同嘅 cocktail 啦，同埋有咖啡啦。上到嚟呢度咧，佢有啲雪條啦，跟住有啲包啦，有啲嘢飲嘅喎。我有啲攰攰地，等我嗌啲嘢先。有手信買喎。咁佢有呢啲。哇哦！等我試下呢度嘅雪條先，但係有好多味喎，唔知道揀咩味好。呢個檸檬味啦，有呢個開心果味、caramel、芒果。咁咧，我而家決定 take 個 break 先啊。咁咧，我而家決定 take 個 break 先啊，買一條雪條同埋買咗支可樂，因為有啲攰啊。好攰啊！其實我又決定咧坐低食條雪條唞下。呢條雪條都好有誠意喎，佢入邊仲有一層係餡咯，餡中餡，咁入邊係好濃嘅開心果味，咁出邊就係正常咯。啱啱咧無啦啦有個攝影師就喺度話想幫我影相，但係佢而家已經消失咗啦。但係我見即係陌生人啦，我本身都諗住叫佢 send 翻張相俾我，但係我都費事。咁咧，我而家就係一個叫做 Sampler Sky 嘅地方啦。咁其實佢就係睇呢一個聖保羅撒波羅嘅一個景色嘅。咁佢就有啲唔同嘅玻璃箱啦，咁大家就可以入去影相嘅。咁都幾有趣嘅，係我個朋友推介我嚟嘅，因為我同佢講話我會喺呢頭影相，佢就話哇，咁不如你順便去埋呢度睇下啦。咁我覺得呢度環境都幾舒服嘅，咁即係當係睇下呢度嘅飽覽一下呢度嘅景色啦，俯瞰咁樣俾大家睇下。我買咗幾多手信，啱啱喺 Coffee Lab， 咁睇下有冇機會送俾大家啦。咁咧，我唔知點解買嗰張飛咧，就係即係會指定喺邊個箱嘅。咁我就係嚟翻呢個箱嗰度，咁工作人員就會幫你影噶啦。咁大家咧就趴晒喺地下度，諗住影一啲好俯瞰嘅相，好搞笑。咁咧佢就會有工作人員會幫佢哋影相嘅。佢個門票咧就係包咗可以入2個玻璃箱入邊影相嘅。由於咧只有1分鐘嘅時間，所以其實行入去之前咧最好要諗定擺咩 pose。You can simply follow me. It's okay. Okay. Thank you. Okay. 咁佢呢度嘅玩法呢，就係你買咗一張飛之後呢，佢就可以俾你去2個玻璃箱嗰度影相啦。咁去完呢度影呢，就到呢度影。咁佢呢度嘅工作人員呢，係 well trained 去影呢啲相同拍片嘅。咁呢，佢哋係會你同佢講呢，佢就會幫你拍噶啦。咁我諗佢哋係做到好厭惡噶啦，但係呢，你睇下佢已經好悶啊，影到咁，但係我覺得佢哋係專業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有趣嘅 experience 咯。咁咧你就咁行到嚟呢度，你俾個電話佢啦，咁又或者我會俾個相機佢啦，或者俾個 Insta360佢啦，咁工作人員咧就會幫你影相。係啦，咁咧佢就會譬如啲 family photo 啦，亦都唔使擔心冇人揸機。咁咧佢哋係 well trained 咁幫你影噶啦，咁所以係一個幾有趣嘅經驗啦。亦都係，如果自己一個去旅行呢，亦都唔使驚影唔到靚相，可以嚟呢度就搞掂啦。咁我都覺得係幾 OK 嘅，個價錢同埋個 experience， 同埋都幾舒服啦。當係上嚟飲杯嘢，咁都係多謝我嘅朋友推介。A few minutes later， 我啱啱讚錯咗佢哋啊！佢影到我頭大身細，跟住我問個員工可唔可以影多一次，我話即係影到個 proportion 有啲奇怪，佢見到我隻腳短到咁樣。
跟住佢都俾我影多次。 Oh my god! 哇，係咪呢個係咪叫平嘅水啊？係2.5蚊一支，幾好飲喎呢個水。個人咧去完之後都喺度等 Uber 啦。咁呢一個就啱啱無啦啦邀請我影相嗰個攝影師，佢都有帶晒腳架嚟喎。Keep right. 안녕하세요. Explica um pouco Coreia também. Ah, Korean. Tá aprendendo. Que bom. 감사합니다. Very good. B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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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nglish, very good. Oh, Português, bom. bom. Muito bom. Muito bom. 咁咧，而家就帶大家去呢個喺巴西嘅韓國街。감사합니다. And 사랑해요. Não. 咁呢度嘅司機都識講呢個韓文啊。咁我而家就出發去食呢個韓國嘢啦，因為我已經對巴西嘅食物感到厭倦。司機即刻開咗呢個韓文台俾我聽啊！咁我而家就食厭咗呢個。안녕하세요 여러분. henriqu입니다. Henriqu입니다. 안녕하세요 엘레나 씨. 안녕하세요. Turn right. 司機即刻開咗啲韓文俾我聽。Então, 咁 Helena, 而家就出發去食韓國嘢。 pensamento positivo. A gente vai falar sobre algumas partículas. Muitas pessoas ficam lá se descabelando. Ai meu Deus, não tô entendendo essas partículas. Tem partículas? Não. You have reached your destination. Partículas atômicas. Não tem partículas como o coreano. Mas tem muitos verbos. 哦，OK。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韓國街。咁咧，我而家就嚟到巴西嘅韓國街啊！咁開始聽到好多韓文啦。咁譬如後邊呢度啦，都已經有幾間韓國餐廳啦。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巴西嘅韓國嘢食好唔好食啦。咁咧呢度都有好多亞洲啊韓國人喺度食嘅。Thank you。我覺得咧入到嚟聽到好多韓文咧，覺得好有親切感啊！大家睇下咧呢度咧嘅價錢咧，其實都 OK 啦。咁佢有譬如呢啲豚真之嘅啊、순두부之嘅啊都有嘅。咁亦都有mandu 啦。有餃子啦，有湯啦，有雪濃湯啦，有吉列豬扒啦，哇，好多都有喎，真係。咁我最想就食部隊鍋啦，但我自己一個人食會唔會好過分呢？仲有炒粉絲啦，仲有燒酒啦。究竟我會揀咩食呢？我全部都想食喎，떡볶이、bibimbap。定係食呢個夫姐之嘅，咁我就嗌咗個可樂啦。咁我就準備自己食呢個一人部隊鍋啦。
咁咧，佢而家就拎啲小菜俾我啦。哇，好澎湃嘅，好似好正宗。Thank you。好啦，咁我嘅部隊鍋就到咗啦。咁我而家咧就嗌咗呢個部隊鍋啦，咁見到佢有豆腐啦，有饅頭啦，有腸仔啦，有火腿等等嘅，咁佢亦都有埋呢個公仔麵啦，咁佢又大概係190蚊巴西幣嘅，咁我覺得個價錢都 reasonable 嘅。咁佢呢個飯都有韓國風味嘅，但係咧佢就冇用韓國筷子咧，就用木筷子嘅，但係都有呢個韓式嘅匙羹。我嚟巴西咧，我其實已經食厭咗巴西嘅嘢食啦。咁我係好掛住韓國嘢食啦。咁所以咧，其實巴西除咗日本嘅人多之外咧，都有韓國人嘅。咁所以佢哋有一條韓國街，有個韓國嘅坑咁樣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就嚟試下佢嘅部隊鍋好唔好食。咁咧，佢係190蚊巴西幣啦，係 for 2個人嘅 portion 嚟嘅。咁我覺得其實係已經係平過喺香港食，同埋佢係有豆腐啦，有餃子啦，有腸仔啦，咁仲有好多午餐肉啦。咁我覺得係好抵。咁同埋佢亦都有翻平時韓國嘅前菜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好抵咯。咁譬如啦，佢即係前菜有沙律啦，咁佢都係有啲酸酸地，好開胃嘅嘢啊。跟住咧，佢嘅前菜咧都有 pancake 咯，咁佢係一個蔬菜嘅 pancake。咁其實佢都炸得幾好食，即係我覺得係出邊可以俾錢買嘅一個質素咯。咁跟住佢仲有呢個係扮魚仔啊！我都有好好奇嘅，想試下佢嘅芽菜咧，會唔會係出色啦？因為其實韓國嘅前菜必有係呢個芽菜，咁佢嘅芽菜咧，芽菜都好食喎。不過韓國嘅芽菜嘅前菜咧係 relatively 好食嘅，咁可以試試佢個泡菜好唔好食，睇下正唔正宗。即係我相信都係韓國人開㗎啦，但係咧佢嘅店員就係巴西人嚟嘅，就唔係韓國人嚟嘅。唔知點解咧，佢個泡菜咧係有啲芥辣味嘅，即係佢唔算好正宗，但係都幾開胃。咁事不宜遲啦，試試嗰個部隊鍋先。但佢真係好足料喎，試下個湯頭。我覺得係唔係好辣，但係正宗部隊鍋嘅味嚟嘅。好食喎！跟住仲有好多腸仔啊！我食部隊鍋，我係最中意食腸仔，但係佢呢度係用咗脆皮腸嘅。但係都好香好食，好滿足啊！呢一刻總之可以有韓國嘢食啦。咁試下個午餐肉先，佢係俾勁多午餐肉咯。好食啊，好食啊，好滿足啊！我覺得咧，我之前去英國旅行咧，我又係最掛住係食韓國嘢，估唔到嚟到巴西，我都要嚟呢個韓國 town。可能咧，呢餐飯會係我喺巴西食過最好食嘅一餐飯。
其實真係好足料咯。譬如佢係有3大隻呢啲嘅大嘅韓國餃子，跟住咧有海量嘅腸仔啦，幾大嚿3大嚿豆腐，仲有咁多呢個午餐肉，跟住同埋有好多嘅芽菜，所以係極抵食啦，同埋有少少嘅年糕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盤嘢咧係極抵食嘅。放埋個麵落去先。你個樣又唔係好 sure 佢係咪辛辣麵咯，有啲似出前一丁咁樣。咁佢都係啦，正常都係有麵啦，亦都有飯啦，咁係好豐富，都幾多人食嘅。咁周圍都係人啦，咁因為我都有睇 Google 評分嘅，呢間都係幾多好評嘅。因為俾我影到乾晒糖，我叫佢幫我加啲湯。因為部隊鍋冇湯唔好食噶嘛，跟住我叫佢幫我加啲湯繼續食啊！佢呢度係有檸樂添喎，高級啊！個檸有一薄片檸檬啊，啲肉碎啦，其實我好中意食部隊鍋嗰啲肉碎。哇哦！仲有啲떡볶이啦，跟住好笑啊！啱啱車我嚟嗰個司機咧，即刻同我講감사합니다，跟住即刻開韓國嘅電台俾我聽。咁我覺得呢個地方係好有愛嘅地方，啲司機亦都好風趣。佢呢度咧都有呢個機械人嘅上菜機會，我喺韓國都有見過。我最後真係食剩好多嘅，但係真係好好食。我食唔晒係因為真係係2個人嘅 portion。咁佢呢度都算幾多人食嘅。哇，強勁啊！佢呢度連呢個 Melana 韓國嘅雪糕都有。咁佢亦都有 demonstrate 到一啲韓國嘅餐具啦。但係佢1樓就冇人坐嘅，全部都係坐晒喺2樓嘅。咁埋單嘅時候咧，就終於見到老闆娘啦。我都有同佢講話，너무 맛있어요。咁我覺得即係去 explore 下巴西嘅韓國餐廳都幾得意嘅，我覺得都幾好食。同埋佢呢間餐廳嘅巴西嘅侍應咧都識講少少韓文嘅，咁我覺得都幾得意。其實可能都有唔少巴西人係中意韓國嘅文化。咁就係呢一間餐廳啦。住個 Airbnb 嗰度無啦啦有個市集咁樣嘅物體，好搞笑。好搞笑啊！佢竟然喺停車場嗰度有一個迷你嘅市集。等我乘機買聽日嘅早餐先，但真係好好笑喺停車場有呢個市集。Vegetable. Broccoli. The broccoli. Okay, each one of. 咁咧我就喺度買咗我呢一個早餐啊。咁
咁好搞笑，咁又繼續行翻去呢個停車場。啱啱咧我就好低能啊，因為我入 Uber 嘅時候入漏咗啲資料啦，跟住下一個乘客已經到咗咯喎，咁但係咁啱就係一個識講英文嘅巴西人，咁我哋就叫佢上車先啦，咁佢又同我講話 Don't worry, you are safe， 跟住佢都有講話佢有嚟過香港，咁跟住我就成功咁落咗車啦。咁啱咧一入到 Airbnb 啊，發覺佢係有一個小嘅市集啊，我覺得都幾搞笑，即係喺一個住宅入邊有一個迷你嘅市集。咁我呢個 Airbnb 咧，佢就要通呢個停車場先可以搭 lift 翻屋企。咁咧，佢呢度都有個無人嘅一個便利店啦，咁就要嘟卡先入到去嘅。咁咧，譬如咧，我住嗰度係 Block C 啦，咁就要揾翻自己嗰個出口。咁樣咧就翻到屋企噶啦。咁我而家呢間 Airbnb 咧就喺頂樓嘅20樓。咁咧呢個係一個 modern 嘅 lift 啊！我而家咧翻去現代世界啦。之前喺 Rio 咧嗰部 lift 係極度懷舊。咁我咧今日就去飲咖啡啦、影相啦、去咗睇風景啦。咁食完部隊鍋之後咧，我而家就翻屋企早啲休息啦。而家8點幾，咁因為都唔好咁夜翻屋企啦，喺呢度始終危險或者人生路不熟。咁我就聽日就會8點3就會出發去咖啡園噶啦，都要揸成4個幾5個鐘車。咁所以就早啲，同埋可能都要差唔多執定行李啦，因為就嚟翻香港啦。因為我啲嘢真係一片混亂啦，而家。咁同大家介紹一下巴西幣啦。咁其實我覺得佢哋嘅 design 係幾靚嘅。咁其實喺巴西咧，就算喺啲小販買啲水咧都可以碌卡，所以其實係真係可以唔使搶錢。咁但係當然有啲錢傍身就會 save 啲啦。咁呢個200蚊咧已經係算係好多噶啦，喺佢哋嚟講。咁可能有時佢哋會懶得係唔想搶錢俾你嘅。咁跟住咧，100蚊就比較通常用啲啦。咁50蚊咧就再容易啲用到啦。咁我覺得佢嘅設計都幾靚，即係譬如有條魚啦，有隻老虎定豹啊，跟住有隻鹿啊定係狼啊。咁我覺得係幾靚嘅。呢個咧就係肉味啦，呢個我記得係一個係芝士嘅咁樣咯。咁呢個應該都係啲巴西傳統嘅 pastry 啦。咁我琴日就喺我 Airbnb 樓下嗰度買嘅，咁我就決定而家早餐試下。咁咧咁啱我呢度咧有個微波爐，咁我就可以擺入去試下叮下佢啦。巴西嘅微波爐係點樣用嘅？我見到喺呢度有30秒啦，30秒係穩陣嘅，我覺得3秒應該夠。係差唔多嘅。OK 喎，你睇下即刻新鮮滾熱辣。我決定咧試下呢個腸仔包。同香港嘅腸仔包係一模一樣味㗎。OK 喎，不過但個腸係高級啲嘅腸，
佢呢個係4蚊巴西幣一個咯，都貴貴地，但我覺得係 handmade 咯，我覺得係佢。呢嚿都試下先。幾得意喎 ，OK 好味喎。咁啦，今日就係出發去 Coffee Farm 嘅日子啦。咁我就帶翻自己嘅 Coffee Lover Cap 同埋呢個 Coffee is my love language 嘅 T-shirt 去㗎。咁好，8點而家出發。咁我而家已經熟架步啦，咁就係經過停車場就可以去到啦。咁今日係要揸5個鐘頭車，咁我其實係請咗個司機去車我去啦。咁雖然係有啲貴嘅，但係我覺得係值得嘅。咁佢而家就喺出邊等緊我啦。É outro tipo de queijo. OK， 咁我哋而家咧喺架車上邊咧，諗住就即刻沖咖啡啦。哇！But first coffee。咁咧，哇！好，咁我哋聞下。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度沖咗。哇！Is it hot enough？咁咧就我哋而家就喺度整緊呢一個，哇！咁我哋而家就有得飲啦，哇！Thank you， obrigado，Thank you。咁咧，我哋就喺架車嗰度沖咗一杯佢嘅 drip bag。雖然我唔知道佢嗰個水壺係咪佢用噶啦，咁但係人哋誠意拳拳，我冇理由唔飲噶嘛，係咪？OK 嘅，味道係唔錯嘅。咁佢亦都準備咗早餐俾我啦，咁其實巴西人都係好熱情嘅，咁佢就準備咗啲芝士嘅包啦，因為佢哋係好鍾意食嗰啲芝士包嘅。我哋而家咧就搭緊車去呢個 Coffee Farm 啦，咁佢就要揸4個至5個鐘嘅車程先可以去到嘅。但係咧，我覺得係好值得去咯，因為其實我老實講咧，我係未去過任何嘅咖啡莊園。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我嚟呢個巴西嘅一個 bucket list 啦。咁同埋今次去嗰間嘅咖啡嘅莊園咧就係 Unique Coffee 嘅，咁佢都係巴西其中一間出名嘅一個cafe 啦。咁所以我嚟去完參觀之後咧，都會係去買啲咖啡豆嘅。咁佢今次呢一個參觀咧，大概係會係4個鐘左右啦。咁佢就應該會係用一啲4驅車去車我哋去遊嗰個咖啡園。咁我今次就請咗個朋友嚟車我去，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
係幾難忘嘅體驗嚟嘅。咁所以咧，我都好期待啦。咁雖然係好遠，但係我覺得咧會係好值得嘅。咁即係佢呢個都容易 book 嘅，因為佢係每一日啦都會朝頭早同下晝都會有2輪嘅參觀。咁我都好期待一陣可以親眼見到呢個咖啡莊園呢個咁壯觀嘅情況。都仲有一個好漫長嘅路程，咁佢就好好啦，佢就沖咗個咖啡俾我飲，我就可以一邊飲咖啡一邊係上路啦。就去洗手間。哇！呢度個廁所幾靚喎，搞笑啊！呢度佢呢度咧有個超級市場咁樣嘅嘢，幾搞笑，好高級喎呢度。OK，let's try。OK， 好，我哋而家決定去買一個 energy drink。OK，let's go this one。Yeah。哦，葡撻喎。咁咧，我哋而家決定喺中途買啲葡撻食下。好，我哋呢個葡萄牙食。好，咁我哋試下呢個。thank you。呢個葡撻，咁佢呢度嗰個葡撻可以加啲 cinnamon 上去食，都幾得意，同埋都幾脆咯。大家聽唔聽到？好搞笑，佢呢度唔知點解要拎呢個牌。咁我哋而家咧就決定要飲 Red Bull 啦。咁呢一個係一個 special edition 嘅 Red Bull， 都幾靚。咁我哋而家咧飲住呢個 Red Bull 咧就繼續出發啦。我真係開始迷糊嘅狀態，好眼瞓。佢就話俾我知呢度咧就係有一個church。而家咧嚟到呢個交界啦，我哋就離開。OK。Hi。我哋而家咧 stop by 去呢度食少少嘢先。咁我哋最後都係決定嚟呢間餐廳。好啦，好似都幾多人食喎呢間餐廳。呢度食呢個自助餐，我發覺巴西都有好多呢一類型嘅自助餐，咁就大家可以夾自己中意嘅嘢食啦。係咪有呢個炸茄子？好搞笑！呢個完全唔知咩嚟。咁咧，我哋而家就
喺度食緊呢一個東西。 Eu e aí outra dela. Tá. 咁呢度就係咁樣磅。而家咧就喺度食緊呢個自助餐咁樣嘅東西。咁呢度都幾多人食嘅，但係我發覺得嚟到巴西係食咗好多餐呢啲嘅自助餐，都幾 common。由於內容實在太豐富啦，所以我決定要剪多一集啊！咁下一集咧，再帶大家遊呢個咖啡莊園，同埋去聖保羅其他唔同嘅地方啊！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comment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啊！下條片再見啦，拜拜！ Então não dá para saber.